今日同大家分享 YSL 最新出嘅 Love Look 啞光油霧唇膏，一拎出嚟咧已經雙眼發光啊！淡粉紅色配霧面手感嘅外殼，完全唔黐指毛，高級感滿分啊！我咧係買咗兩隻色嘅3號同埋7號，佢係全身絲滑質地。呢一轉咧 YSL 咧做到唔顯唇紋啦，又唔會起死皮，上嘴嗰下咧好似奶油融化咁，但係過多幾秒咧就做到好薄嘅霧面妝效，質地非常之舒服。先講下3號啦，木質裸痕色，佢係好有氣質嘅溫暖裸痕色。薄搽咧就係天生好氣色嘅藝術顏，淡妝嘅話咧都直接可以來回搽，唔會浮誇，素顏搽都得，屬於係百搭又襟睇嗰種裸色。再嚟係7號輕煙豆沙色，比3號咧係多咗一份溫柔紅潤啦，又唔會顯怒氣，又唔會太甜嘅，係介乎於玫瑰同豆沙之間，帶有少少煙燻感。想顯白又唔想太有攻擊性咧，咁揀7號就啱晒啦。至咗印喺手印紙巾咧都有少少甩色嘅，但係嘴上邊咧都有5至6成色留得低，唔算染唇好勁，補搽之後都可以好靚嘅。而我乾嘴嚟講咧，我就唔覺得佢有特別保濕啦，但係又未至於好乾嘅。其實咧好耐已經冇買 YSL 嘅唇膏噶啦，今次咧用翻真係有驚喜。如果你都中意啞光唇膏嘅話咧，推介大家去睇下。